放喺度啊，我幫你買啊。冇話我幫你賣喎。住好遠㗎係咪？肚餓唔夠飽都冇辦法啊！你又唔請我食。阿雙嘅閪佬仲話我食得多，唔食飽點做工啊？你又真係咯。哦好。要幾多啊？嚇？要10蚊雞啦。要5蚊啊？攞呢個細嘅俾你。6蚊得嘛？嗱，冇落雨啊！邊個話增城落雨？我都喺增城嘅，係咪冇落雨阿姨嗬？好多謝啊！你以為挖蓮藕啊？挖我翻屋企煲湯你真係。呢度啊，未着燈牌，未關注就記得點個關注，知冇知啊？我日日都靚女，我唔係今日先靚女，我日日都靚。咪肯定心態好先好噶嘛，阿靚仔，你話係咪？阿海華，你話係咪先？你又知道我煮飯難食啊？你食過我煮嘅飯咩？啊？靚唔靚唔係你講嘅，係我自己講嘅，我就係有咁嘅自信，係嘛？我靚唔靚又影響唔到你食飯，影響唔到你瞓覺㗎。我又唔係同你過世，你話係咪先？只要我自己唔尷尬，尷尬嘅係人哋。我覺得我幾時都靚，女人就中意攞住個塊鏡係咁樣照來照去個，我就係有呢啲咁嘅自信，你有冇啊？冇開檔，冇落水，係啊，冇落水啊，冇落水啊，落水我都收工啦嗱，傾偈就還傾偈啊！記得幫我着燈牌啊！呢度啊，呢度啊，點個燈牌早做數據啊，知道嘛？係啊，着個燈牌早做數據，支持下先得㗎。我幾時都靚㗎喎。係啊，唔識着燈牌嘅咧，就有心心掉一個心心。掉個心心早做數據咯，多謝晒。哎呀，黃建雄，我打動咗你喎，黃建雄。羅平墟水浸街，我呢度都冇落水，冇落水。係啊，着個燈牌支持一下先得噶，俾啲溫暖來，知冇知道？增城佬執到寶啊！增城佬話我俾人哋都唔要啊，係啊，佢話我頂心頂肺啊，佢仲話執到寶啊。冇嗰啲人咧，佢就會覺得執到寶；有嗰陣時咧，佢又唔在乎。男人都係個個都一個鬼樣，你話係咪啊？冇嗰陣時，冇老婆嗰陣時咧又愁；有老婆嗰陣時咧又頂心頂肺。咁啊，梗係噶，係就係，呢個又確實係嘛？我覺得我而家我都一枝花噶喎，係啊，我幾時我都覺得我一枝花噶喎，我就叫做陳靚女。阿黃建雄，你話係咪？阿姨要乜嘢？阿姨買啲土脯苓煲湯，嗰啲係2蚊。
係紅心土茯苓，好飲啊！聽日禮拜啊，煲啲湯嚟飲下。啊，你係日本佬咩？日本佬就叫花姑娘咯。買嗰啲煲啊，好好噶，你買煲豬骨啊，煲乜嘢都可以放噶土茯苓。嗰啲牛大力5蚊雞一兩。